好，而家咧就開上呢個嘅 Hover Air X1 嘅 Pro Max 版。呢個 package 咧，我就喺 Indiegogo 買嘅。頭先收到消息咧，就香港嚟緊有行貨噶啦，應該11月底到啦。咁我今次我訂呢個嘅 package 咧係 Cycling Combo 騎行套餐啦。咁啊連埋個 joystick。今次呢條片咧就純粹開箱先，咁啊之後我先至再拍翻啲評測片啦。我收到嘅時候咧就總共係有呢3樣嘢嘅，有呢個包啦，有呢盒 Pro Max 啦，有呢個 joystick。咁我哋開箱呢個 Pro Max 先。同我上次開箱介紹嗰個 Hover Air X1 Smart 咧，咁呢個就紮實好多。咁但係就即係唔同市場啦，因為嗰部 X1 Smart 就好細啦，你喺日本放飛都唔需要任何註冊就可以放得到啦。咁但係呢一個咧重量就自然重好多嘅，但係佢咧係可以做到 8K 嘅影像。咁我哋開嚟睇下啦。咁啊個盒都幾靚仔嘅喎，上面、側邊，另外呢邊有翻佢公司名啦，咁同埋個底。咁講翻多少少啦 ，Hover Air 呢間公司咧，其實就係 Zero Robotics， 其實佢都係內地公司嚟嘅。即係雖然咧，你上次睇嗰部 Hover X1 Smart 咧，佢裏邊有好多 menu 好似日文咁樣，咁但係其實係一間中國公司嚟嘅。咁啊，同 DJI 一樣。好啦，咁我哋開嚟睇啦。呢啲字都有啲暗閃嘅喎，呢度。所以包裝咧呢次咧就好有誠意嘅喎，靚仔啊！哦，幾靚喎個盒。有啲暗紋喺度喎，見唔見到？上面呢度就有個半隻機身嘅暗紋喺度啦。呢度呢個標誌係磁石嘅。呢個底咧，佢都有做到少少咧一啲皮面嘅設計，所以摸上手咧，其實感覺上好似好高級咁樣。除咗個底係皮面之外啦，每面咧都有啲咁嘅暗閃嘅圖案啦。所以呢個盒做得好靚，打開佢啦。喂，哦，一打開就見到部機啦。咁部機比之前個 Air 大好多喎。個膠紙喺度，我冇嘢嘅，保護住個鏡頭嘅啫。咁跟住咧，呢個盒咧兩邊咧就有個 ribbon 嘅，咁啊就拉上嚟啦。好，仲冇嘢喺裏邊。我仲記得上次嗰個 Smart 咧，佢哋有條線拉咧喺個盒度咧會有個螺旋槳轉。我仲諗緊個螺旋槳係咪 spare 嘅？搞咗好耐，嗰個唔係嘅，只不過攞嚟裝飾嘅。呢個盒就應該冇嘢喺裏邊嘅啦。咁裏邊就有張紙。首先佢就話要 connect 個 charger， 插咗電先。跟住就 scan 個 code download 個 app 就 connect 就係咁啦，4個步驟。跟住咧後面咧提你第一次放飛要留意嘅時候啦。頭先我都望咗陣都比較特別。之前咧 Hover Air 好多機咧，因為佢冇 GPS 先啦，佢有咩問題咧，佢會即時降落。成日都強調唔好喺水上面玩嘅，因為有咩問題佢就會降落啦。但係今次咧呢部機咧其中一樣改進咗嘅地方咧，就係佢加咗啲 sensor 喺度，佢可以 detect 到究竟係咪一啲危險嘅地方。佢呢度後面咧就提你，如果呢個 icon 着咗嘅話咧，你先至可以喺嗰啲比較危險嘅地方度放飛，譬如話水面啦，個地板咧同一個顏色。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其實部機係靠個視像咧，佢唔係好清楚究竟個高低係幾多啦。Rise Views，哇！呢個得意喎，花田都唔得喎。咁我哋上次去日本淡路島影嗰時咪好危險，同埋比較低光嘅環境。之後做實測嘅時候就再睇下啦。跟住呢個盒裏面咧仲有3樣嘢嘅喎，1、2、3。我攞最大盒嗰出嚟睇下先啦。咁嘅第一份啦，寫住 info， 咁啊 quick start guide， 有本好厚嘅書，有咁多語言睇。我睇過第二盒大啲嘅呢盒啦。咁呢盒上面咧應該係個 pouch， 因為上次嗰個 Smart 都有嘅。打開呢個第二啊，都係有個布袋仔啦。我諗呢個係 Hover Air 嘅標準配置嚟㗎啦，一個絨布做嘅布袋仔啦。咁啊好簡單，冇咩其他嘢㗎啦。上面2條帶一拉就拉緊啦。但係我頭先笑一笑嗰樣嘢咧，就係靠呢樣嘢，機身保護住個掌嘅物料咧，佢就叫做 HEM。咁佢就俾一個 sample 你咧，佢就話你睇下可唔可以撕爛佢喎。Try to tear it or break it。佢對自己嗰個設計或者啲物料都幾有信心啊，可以咁樣做。哇！其實我都真係好大力咁攣到變晒形好多，你睇下呢個位啦，我咁樣撳到落去，咁佢真係又打翻轉頭喎，又冇乜嘢喎，又揸到咁樣扁晒，佢真係可以打翻轉頭喎，都唔錯喎，真係好得意嘅物料喎。咁就應該係最後嗰盒細盒噶啦，呢盒啦。咁我相信都係嗰個 USB 線啦。咁有一條 C 去 C 嘅 USB 線，我哋數一數埋嗰部機啦。呢部機今次就黑色啦，配金色啦，我覺得嗰個感覺就好似高級咗好多咁嘅樣。第一樣嘢，佢呢度有個顯示啦，呢度有個掣俾你撳啦。呢個係嗰個主鏡頭啦，8K 個主鏡頭啦。
下面呢度左右有兩個 sensor， 中間呢個我覺得都係個 camera 嚟嘅。跟住咧 Pro Max 嘅話咧，喺個尾度咧，呢個都有一個，咁但係應該就係嗰個出風嘅位啦。除咗上一個 version 嗰個 Smart 之外咧，因為佢要盡量減輕個重量啦，所以佢接唔到嘅。其實其他所有型號咧都可以咁樣接埋咗就咁樣啦。我呢部就係嗰個16 Pro Max 啦，咁其實個大細就如果高度嘅話咧，佢就矮過部 Pro Max 啊，似佢咁樣，佢就矮啲，但係就橫啲。咁呢個就係嗰個電池啦。呢個電池係1920個 mAh， 14.7個 Wh， 最高嗰個插電嘅電壓係 8.5V。佢機身嘅側邊咧都有呢個咁嘅 Pro Max 嘅標誌喺度。我哋跟住就睇埋佢呢個 joystick 啦，前面有啲即係 UV 反光嘅字啦，就咁寫住 joystick，冇乜特別啦。個底咧就咁講翻啲好基本嘅資料啦。呢條線咧好多時候咧第一個問題就問究竟係呢邊開嘅定係呢邊開？個設計好啲嘅話咧，就係你要見到咧一邊咧會係平嘅，一邊咧係原位咁啊。通常咧係原位呢邊拉出嚟咁樣試過。好啦，打開有呢個包裝紙，再打開，咁仲有個咁嘅袋仔。呢個咧又係有少少。佢做到一少少嘅皮面嘅設計，摸上手好好嘅，即係同平時嗰啲唔係好同。咁樣呢個都係個反光嘅面啦，側邊呢個拉鏈位都做得唔錯啦。我哋打開嚟睇下，喂，咁啊打開咗之後咧，就見到有呢啲嘢，咁啊喺個上面嘅網嗰度咧，佢就有條 USB Type C 對 Type C 嘅線，呢個咧就係 Type C 去 Lightning 嘅線。我相信就俾你攞嚟駁住個電話用噶啦。即係 DJI， 如果你用手機嚟到做 remote control 嘅話咧，其實都係有類似呢啲線嘅。呢度有本細本嘅 Quick Start Guide 啦 ，for Beacon and Joystick。其實呢度咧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就叫 Beacon。我哋評測嘅時候先至再介紹。DJI 佢哋好似一路都冇 Beacon 呢個概念，我唔係好肯定，要睇下。Hover Air 同埋 DJI 一啲設計理念好唔同。DJI 係你要人手揸住個 remote control 咁去做嘅，佢係好着緊一個 GPS 啦，點樣去翻去原本嘅起點度啦。你有時冇 GPS 起飛嘅時候咧，佢會有警告話你接收不良，可能嗰個 back to home 嘅時候可能唔係咁準確。咁但係 Hover Air 嘅設計咧，你唔需要任何手機，淨係一部機咧就可以自己做到飛行噶啦。咁所以係兩個好唔同嗰個設計理念。佢今次咧就做咗個 Beacon 你可以當成一個誘導器啦。咁佢個飛機飛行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大概會知道你個位置而不停咁跟住你啦。咁一個好唔同嘅設計，我哋之後評測嘅時候就可以再睇下啦。跟住呢個盒裏邊咧，就左右就係嗰兩個嘅 joystick， 見到盒咧中間呢度留咗個窿位嘅。我相信呢個窿位咧就係攞嚟俾你擺個 beacon。呢兩個就係個 joystick 啦，一左一右啦，上面就係有嗰啲嘅接口啦，底呢度側邊有窿。呢個嘅 joystick 咧，其實咧佢係可以支持到呢有幾個唔同嗰個組合模式嘅，一陣再講。咁底下呢一度咧嗰啲嘅 joystick 棍仔啦，佢有兩個，一個咧就薄啲嘅，一個就高啲嘅。其實我又最擔心就係咧呢啲咁嘅配件仔咧，好容易唔見，都要轉幾耐，轉咁耐嘅。我咪轉緊嘅，其實我仲以為轉嘅就唔係喎，呢個純粹係啜落去嘅啫喎，呢個位吸落去嘅啫喎，即係唔使擰嘅喎。咁如果我擺晒兩邊高嗰個閂唔閂到咧？睇下先，唔得喎，揞住喎。你可以夾硬嚟嘅，咁但係如果咁樣嘅，即係佢長期咪頂住嗰個掣，咁咪好容易壞。所以我都唔係好建議啦，掹翻出嚟先。咁我如果係咁，我就長期擺個矮喺上面咯。呢個咁高嘅，夠晒用嘅喎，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喎。睇一睇會唔會頂住先。我呢個就好多，閂嘅時候咧都撞到上面少少網，咁所以個網上面呢度就呢兩個位就唔好裝呢啲太多嘅嘢。好，呢個就嗰個 joystick啦。第二樣嘢完成，盒仔幾靚，唔錯。好啦，最後一樣啦，就係嗰個 cycling 嘅話咧，佢有埋呢個咁嘅袋嘅，超得意嘅喎。咁其實咧，其中一個好大嘅用途咧，就係如果你踩緊單車嘅時候咧，呢個袋咧可以擺翻你嘅單車嗰個架上面，咁樣咧你可以擺埋個 remote 啦，你可以擺埋個 beacon 啦咁樣，甚至擺埋插電嗰個電池套落去都得嘅。所以我先至買咗呢個騎行套裝。佢嚟嘅時候咧就咁樣一個袋，一個皮袋，跟住係咪咁樣？其實重㗎，裏邊有齊晒嘢㗎。佢個設計咧就係咁樣，就可以擺翻落個單車嗰度，咁就可以吊住你所要用嘅嘢啦。你平時冇踩單車嘅，你一樣咧可以用翻呢個袋，就可以套翻埋佢啦。咁啊拉翻埋啦，個拉鏈都靚㗎喎。原來我經常都係好留意啲拉鏈位，唔錯啊。你冇踩單車嘅，你唔需要分開嘅，咁其實就有一件個咁樣包住佢。咁中間呢度有個手抽啦。
咁佢側邊呢兩邊都有個環啦。咁即係如果你想話要扣喺度嘅時候，都可以做得到啦。咁啊，打開睇下裏面有啲咩啦。誒，哇，滿晒嘢啊！直頭，我拎晒出嚟先。我估唔到咁多喎，我開晒左右攞晒出嚟啦。哇，有好多配件啦。咁呢個右面嗰個袋咧，其實就係一個大袋吉嘅，裏面冇嘢嘅。另外呢一邊咧，呢個位同埋呢個位咧，仲有兩個格仔咧喺呢度，質地唔錯嘅。呢個袋仔嚟嘅時候咧，係劈滿晒嘢嘅，都幾重手嘅。咁啊，而家拎晒出嚟啦，分左右。咁我哋而家睇係咩嚟啦？逐樣睇。左邊呢兩個就簡單啲啦。第一個相信係嗰個充電器啦，我哋打嚟睇啦。咁有個 menu 啦，咁有個充電器喺度啦。其實呢啲膠袋你都好容易撕爛。譬如你睇翻再新啲嘅，譬如蘋果啊，甚至而家 DJI 嗰啲，好多時都用翻紙噶啦已經。呢個就係嗰個充電器啦，佢連埋兩粒電板喺度嘅已經。咁上面得一粒掣，就呢粒掣，好靚嘅，即係黑底金色字。呢度有啲暗紋喺度，你見到。咁個底咧就有個 Type C， 要攞呢嚿出嚟嘅時候就咁撳住，咁開出嚟啦。咁褪落去，咁樣。呢度唔講個充電功率有幾多咧？哦，呢個犀利喎！呢個最高個充電功率咧可以去到65伏啦，比之前好喎。咁啊，充電就可以快好多啦，唔錯。好，跟住呢個就係嗰個 USB 嘅 adapter，呢個就65伏。我哋打開睇下啦。香港嘅三腳頭，咁啊呢邊就只得一個 hover 一個 Type C 位，充電咧 output 最多係去到20伏3.25，即係都係65伏咯，即係同頭先嗰個最高叉電係配合嘅。跟住就開翻右邊一啲配件啦，俾你綁起部單車上面嘅嗰個頭啦。咁就咁寫住 handlebar mount， 打開睇下啦。咁啊有張咁嘅紙仔啦，都幾得意。呢度成嚿都一個軟膠啦，呢度頂頭呢度有個 hover 嘅字啦，其實呢個就係個扣啦。上面呢個就係 GoPro 嗰種頭啦，即係呢個位可以旋轉嘅，都幾實淨嘅。咁樣喺上面咁就咁樣拖翻住啦。呢度本身有啲彈性，呢個設計唔錯。佢唔係話固定係某一個大細先至圈得到，佢可以容許你有少少大啲細啲都得。同埋呢嚿軟膠都好粗，即係唔會話咁容易驚佢掹斷。呢個都幾犀利喎！你綁其他 GoPro 機其實一樣都可以。呢個幾好喎！呢個淨係呢個 design 都。跟住就 ND filter， 咁就打開嚟睇啦。咁呢度裏邊咧打開咧有張卡紙嘅，佢都提你，如果你真係裝咗 ND filters 嘅話咧，就記得喺個 app 上面咧去講翻俾個 app 聽你裝咗嗰個 ND filter。一打開就有個咁嘅膠盒掣，打開嚟睇啦。4個唔同 ND filter， 佢由 ND 8去到 ND 64都有。OK， 咁同埋有塊用布仔啦，好細塊，亦都有印個 hover 字喺度喺個底嗰度。我哋喺評測嘅時候再睇下究竟 ND 嗰個應用應該點樣做啦。呢個套餐都幾多嘢喎。咁呢個係嗰個 magnetic adapter mount and magnetic clip， 呢個就 for 個 beacon 嘅。好，打開嚟睇啦，有兩個。咁咧其實呢一個底下嗰個咧就係佢扣個 beacon 嗰個位啦。但我有啲覺得佢其實係咪同嗰個 DJI 個底嗰個磁吸嗰個位置一樣？我真轉嚟睇下。咁呢個咧就係 clip。咁另外一個咧個底咧就係平時1/4啦。咁呢度都係嗰個座啦。咁底下就有嗰個有 hover 嘅字眼喺度，即係好似呢一個個底嘅磁吸咁。唔係喎，大細差唔多喎。上面呢個係 DJI 個 size， 呢個係佢個 size， 好似係一樣，可能可以兼容。轉頭試下。好啦，呢個就係其中嗰個 beacon 啦，即係今次比較特別啲嘅。咁一樣啦，呢個要撕開個盒。哦，失敗。咁啊，打開出嚟有個紙盒，用 beacon 出嚟，即係呢度咧下面有個 open 嘅，佢就提你下面係有說明書同埋嗰個電線，佢就有呢幾樣嘢。咁首先有個說明書仔啦，有條嘅手帶啦，呢邊咧呢個係軟膠嚟嘅，跟住有條佢專用嘅插電線，呢邊係 Type C， 呢邊咧係有啲佢嗰個特別嘅接口，咁喺後邊咧佢都有個 hover 嘅字眼喺度。咁呢個就係嗰個 beacon， 呢度兩個好似 joystick 嘅掣咁樣嘅噃，側邊呢度就係有個紅色嘅掣。咁你見到咧呢兩面有啲球，應該係俾嗰個磁石嗰個勾住嘅。底下有啲散熱位啦，佢上下都有啲 connector， 呢度有一個啦，喺個底度嘅兩邊嘅都有兩個啦。側邊呢度咧有個窿仔，唔知咩嚟。咁咧佢又冇 Type C 喎，即係話其實佢插電咧，我相信真係一定要靠呢個，唔好唔見。你見到一擺埋去，就吸收咗。
頭先 check 過咧，同 DJI 嗰個長度係一樣，但問題咧嗰個勾嗰個闊度咧好唔同，呢個咧好細嘅，而 DJI 嗰隻咧係咁大，所以唔兼容。咁頭先呢兩個咧就係個掛 beacon 嗰位啦，咁樣啦，跟住咧咁就扣住咗噶啦。夾佢嘅時候要確保嗰兩個勾係真係扣實咗先啦。咁你可以入喺唔同地方到呢個 beacon， 咁開翻出嚟嘅時候就撳左右呢度撳翻住，咁就擊出啦。有少少磁力嘅，所以都穩陣嘅啦。呢個第一個夾啦，第二個夾係呢一個。咁呢個夾咧，佢底下咧就係有個1/4嘅螺絲位啦，標準相機配件嗰個螺絲位啦，咁樣。記得兩面要 make sure 吸實。咁呢度嗰個1/4螺絲位啦，你可以咁樣鎖住啦。同埋呢一個咧腳咧係可以咁樣出翻嚟嘅。咁呢邊咧咁樣做法嘅話咧，就變翻個類似隻GoPro頭咁樣啦。頭先嗰個騎行頭咧，呢一個咧，如果你綁喺單車度嘅話咧，咁樣跟住咧就係咁樣攝落去，再喺呢度擰實佢，咁就得噶啦。同埋最後啦，嗰個箱裏仲有嗰條帶咧，你想平時就咁帶出街嚟踩單車嘅，你又想吊住佢，佢都係呢個鎖帶。其實呢啲有時最細微嘅地方咧，就知道佢嘅質素係點樣。咁啲扣咧都係啲金屬扣，條繩本身咧佢都有翻啲 Hofer 嘅字樣喺度啦。你見到質素都幾好噶喎，唔係話平嘢嚟嘅，有啲質感嘅。跟住咧喺個尾嗰個膊位咧，類似做一啲皮咁樣嘅嘢。咁你記得呢個魔術貼嚟啊？咁即係其實就唔係預你去吊住一啲好重嘅嘢，即係諗住如果你攞住呢一個嘢去吊其他相機啊、其他嘢太重嘅話咧，我就唔建議啦。咁收翻埋啦。啱啱先發現喎，原來喺呢個 joystick 嘅盒下面咧，佢有個間隔噶嘛。喺個頂度咧，佢有4個呢啲窿仔嘅，咁就可以俾你咧去袋翻嗰兩支棍，咁樣就冇咁容易唔見啦。但係應該唔係好弱，基本上就算擺入去之後咧，即係你就咁攝落去啦，其實好鬆喎，你咁樣跌出嚟嘅咯。呢個唔得喎，我估計佢都係當初即係做完呢個之後發現有問題，所以先至俾呢個咁嘅膠俾你固定翻，都唔緊要嘅，攝住先啦。兩面就擺個 joystick 啦，中間就擺士啤嗰個 stick 啦，上面咧就個 beacon 啦，咁我頂嗰度就擺翻嗰兩條 USB 線啦，咁同埋擺埋個 beacon 嗰個插電線喺度，咁啊咁樣吸埋。拉翻埋拉鏈，咁啊啱啱好呢一個啦。呢部機就咁樣啦。咁你其實接埋就咁細部，咁可以就袋到呢個度袋住度，可以成個收埋呢邊啦。靚仔，啱啱好。仲有冇空間？其實都仲有一隻手指位嘅，但係攞嚟做緩衝安全啲啦。咁閂翻埋佢。喺呢邊咧，呢個袋呢度有個位特別闊大啲嘅呢個位。咁呢個咧就俾你可以打直咁樣去擺翻成個插電入去啦。咁側邊呢度咧，仲有個薄薄嘅位咧，可以擺翻 ND filter 呢一度。咁仲有咁大嘅空間正，可以擺翻嗰條索帶啦，嗰兩個掛 beacon 嘅嘢啦，擺埋落去咯。嗰個 bar handle 嘅呢個都係擺埋落去。咁其實都足夠位喎，都仲有少少空間正，擺埋條 USB 同埋個手聲率，咁啊收埋佢。呢個質地咧，好似嗰個 DJI 個 Pocket 3嘅嗰度，即係我而家影呢個影緊嘅就係個 DJI Pocket 3啊，質地有啲似嘅，但係拉鏈咧就 Pocket 3呢條再靚啲啲嘅，即係呢個係密封防水嗰隻，呢隻都係密封，係呢一款，呢個大細有啲似啲保溫飯盒啊。今次呢個 Hover Air 嘅 X1 Pro Max 開箱就咁多啦，咁啊評測片我就遲啲再做翻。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多啲呢部機有啲咩特別嘅問題嘅話，記得下面留言，咁我都會盡量解答嘅。咁啊，今次節目時間係咁多啦，下次再見，拜。